大家聽咗我哋呢隊喺韓國出道嘅香港女團 Smalls 嘅出道歌曲 I Want You To 未啊？同埋我想講咧，佢呢首新歌咧，講真幾洗腦噶。我自己有種好強烈嘅感覺，上面行中間呢個咧，佢懷疑係根據張元英嘅成個造型啦，各樣嘢啦，係作為呢個藍本嘅。呢一個你當係港版張元英啦。呢一個喺韓國出道咧就係港版張元英，喺香港出道就係咁咯。答案係陳國邦、李斯，因為去沙灘唔及女，即係 Silly 黐線係冇可能會發生噶。Silly 發音就係 Silly 斯里，而我哋華人社會習慣將 last name 咧係擺喺前面嘅，所以答案就係李斯啦。呢個就係喺香港出道嘅下場，呢個就係喺韓國出道嘅下場。好老實講啦，我唔覺得好似嘅。我自己唔覺得似嘅。首先第一樣嘢，我自己覺得即係唔係真係咁似嘅。但係當你係將圖咧拼埋一齊睇耐咗嘅咧，你會有少少俾佢先入為主咗啊！我係覺得唔係真係咁似嘅。如果你問我甚至乎我自己覺得話似含哥哥多少少添。有冇個偶像女生嘅全圖啊？首先係 Elva 啦 ，Jasmine， 其實好老實講樣唔差噶。小卓講真，小卓好老實講睇落唔差。圈都可圈可點啦。可圈可點，大家唔好以為係唔好啊，可圈可點都係讚嘅。跟住就係 Yoyo 啦 ，Yoyo OK 嘅。Kalu 哇仆街 ，Kaluan 都正啊。其實好老實講啦，即係佢25個 idol girls 一期生咧，我就咁睇啦。其實大部分都好出色嘅。Cindy 啦都係好睇嘅，即係好多都好靚嘅女仔咧都係哇。唔知啊，即係而家我一撳到去 Fiona 咧，我已經俾嗰張相係先入為主咗我唔知嗰個叫咩，定鬧啊，定鬧效應啊，定係唔知咩鬧效應？總言之，你第一眼你覺得佢係，你已經係掹唔甩啊！我唔知嗰個叫咩效應，心理學上面係一樣嘢。因為我第一次見到呢個女仔，佢就係同李斯係拼埋一齊，幾正式，係嘛？冇辦法相信，你就咁睇相，個個都好正，但係冇辦法，佢哋就係要咁咯。明明個個都咁好睇，但係就係要咁，我都唔明。呢對嘢係咩啊 ？House 好犀利啊，係好犀利定好撚蠢嘅意思啊？係 how 犀利定係好犀利啊？喂，好犀利就係翻去李斯陳國邦噶咯喎！屌你老母波比老師！屌你老母真係 how 犀利喎！屌你老味聲！